我老公同我有好多嗌霎啦，我希望你可以幫我調解下咯。你快啲睇下，我老公佢有冇連線上嚟啊？我同佢講咗噶啦，嗌佢連上嚟噶，你睇下佢有冇連？有個叫休閒生活嘅，唔知係咪你老公，但係冇匿名嘅。休閒生活唔係佢啊，佢個抖音名唔係咁噶。仲有佢個開心啊，我連佢上嚟我聽聽先啦，唔係啊，我聽聽先。喂，你好，休閒生活。你好，係你係小姐姐，係你係分享故事嘅定係聽人哋嘅故事啊？我想分享故事嘅。哦，我可唔可以10點鐘左右連你啊？因為下邊你上邊匿名連麥咧，佢係連咗先嘅。我諗你係排第2嘅。好啊。嗱，咁我截咗你圖喎，我10點鐘我連你嘅喎。好啊。或者10點10分鐘左右。冇問題。嗱，咁我就截咗你圖啊。好。好，10點10分鐘左右吓，咁我放你落去。OK。好。咁我睇下仲有冇，其實咩事啊？你講清楚先，你無啦啦連上嚟嘅咩問題啊？好，我同你講下啦，就係我同佢結咗婚都有8年噶啦。之前就係因為我喺感情裏頭受過傷，所以啱結婚嗰時咧，我一直都唔敢要細路仔噶。我諗住先觀察佢一段時間，睇下佢個表現啦。但係冇諗到啊，喺2年前我就出咗一場好嚴重嘅車禍，我個頭部就受咗傷，嗰啲賠償款都冇落嚟，所以我老公咧就問佢阿哥借咗10萬蚊，又從佢阿爸阿媽嗰度攞咗10萬蚊嚟幫我醫病。其實我心裏頭真係好感激佢噶。後嚟我都康復咗啦。唔係，我想問下你姐姐問你一個問題啊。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同佢結咗婚8年噶啦，你一直都唔夠膽要小朋友，你又喺度默默咁觀察緊佢。係。然之後你2年前出咗車禍。係，所以後嚟我都已經康復咗，嗰個保險咧就賠咗我48萬。啱好我細佬啊，佢要起屋，咁咪好心急咁用銀紙啦，咁我就攞咗40萬蚊俾佢，剩低嗰8萬蚊就留住調理身體。但係咧就係因為呢件事，我老公同我甚至係同我娘家呢度所有嘅人都產生咗矛盾，佢哋直接嗌我娘家人將我接咗翻去，而且最近我個頭又好唔舒服啊！我去醫院嗰度一檢查，個醫生話我腦嗰度有個嗰啲咩良性嘅腫瘤。良性嘅姐姐，你咁樣我會封號嘅，你可唔可以咧？你可唔可以咧控制下自己情緒？如果唔係，我只能夠 cut 你落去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彈槍嘅。好啦，我閉咗你咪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。我哋等等先啦。點解你哋會？嗰個醫生話係良性嘅，因為壓迫到條神經，所以先導致我嘅頭痛。咁係咯，我哋直播間之前咧都有聽眾咧，佢好似類似你咁樣嘅情況嘅，咁佢可以做微創啦，或者你可以問下醫生大概係點樣噶嘛？我問咗啦，亦都了解清楚啦，佢話係良性嗰啲腫瘤壓迫到條神經，所以我就頭痛啦，所以我就想翻去婆家嗰度，但係佢哋屋企人就拋我走啊。所以咁拋你走，你知唔知道點解佢拋你走啊？我唔知啊，咪因為嗰40萬蚊嗰件事咯。咁你都知道嗰40萬嗰件事係咪？問題係我係俾我細佬起屋，咁到時佢有銀紙佢咪還翻嚟啦，又唔係俾外人係咪？我就得一個細佬咋，而且呢件事佢哋趕我走，咁我咪揾村委會嗰啲人幫手去調解下。但係我老公咧，佢一直避住，佢都冇出嚟見我啊！我哋係兩公婆嚟噶，我真係唔理解點解要咁樣咧？唔理解啊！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人理解呢個姐姐？即係有冇人理解佢老公啊？所以啊，小燕姐姐，我真係費咗好大個力氣，我勸咗好多次，我先將佢嗌到你個直播間呢度。你可唔可以幫我勸下佢啊？勸下佢啊？勸佢啊？我勸嚟勸唔到噶啦。但係咧，我就好想知道到底你揾咗一個點樣嘅老公，可以咧俾你觀察咗8年咧，都冇同佢生細佬哥嘅。佢係文化程度唔係幾高，佢就得小學畢業噶咋。佢當時你好高學歷嘅咩？我咪讀完咗中專咯。所以我當初係啊，我都冇有嫌棄佢啊嘛，我就義無反顧咁嫁俾佢啦。我真心想同佢好好咁過日子噶。你真心想同佢好好過日子？問題係點解你翻咗去1年，你冇主動翻去同佢溝通嘅咩？外家接走咗你1年，你而家得咗老樓，你先至走翻過去搵個老公做乜嘢？我唔係話唔想同佢溝通，係佢冇俾機會我，佢拒絕同我溝通啦。而家點解你唔搵機會去同佢溝通咧？我搵啦，連咗咪嘅啦，呢個叫阿玲嘅，呢個叫平常心嘅。嗱，我有2個匿名連咪嘅，應該有個就係你老公嚟噶啦。你好，係你好，阿玲哥同埋阿平常心。唔係叫玲哥啊，我叫玲仔，我比你細好多啦。你有幾歲啊？20零歲，30歲咋，30幾歲咋？我都30幾歲啫，你30幾啊？36歲左右啦。屌嗱，姓啊，你話姓我好多。哎呀，賢姐，俾佢哋呢句話好笑啊！
我都差唔多同你咁大嘅咋，我36咋，多啲多咋。你點樣啊？你有咩評論啊？你有咩嘢講啊？我聽到佢講下呢個話，真係有啲點講咧？你嫁到佢咁多年啦，又唔幫佢生細路仔，跟住咧又一出咗事咯，你又攞幾廿萬俾佢代家，都唔知佢哋為咗乜。如果你真係為咗你娘家呢邊咧，你就應該你就俾翻啲錢俾翻佢老公啦，係嘛？唔理佢學歷幾高啦，係嘛？凌哥你咧好嘈嘅，你嗰度凌哥。啊！我屋企有細路仔都。哦，咁我要放你落去，如果唔係違規嘅喎。得，冇所謂，冇所謂。好，非常之感謝你凌哥嚇，咁平常心你好啊。你好，小月。我想問阿姐姐，你8年都唔同你老公生 BB， 你係咪覺得你老公嘅文化程度低，所以你唔想要個 BB 住啊？唔係，我講咗啦，係因為我之前嗰啲感情受咗傷，我覺得一個男人佢要同呢個女人以生細路仔先會同佢行落去嘅，冇有細路仔就行唔落去嘅。我覺得有個細路仔喺度綁住咯，所以我咪冇。你唔好講呢樣嘢，姐姐一個正常嘅男人娶個老婆翻嚟想有頭家嘅，一個完整嘅家裏邊咧就要有老公、有老婆、有小朋友先為一個完整。我覺得你係借口。第二，你當時你出咗事，你第一次出事嗰時，你婆家啲人係義無反顧醫咗你，醫咗你之後你翻到娘家，翻娘家路都冇翻嚟，跟住嗰個賠償款到咗48萬，你係俾咗40萬你細佬起屋。唔係啊，平常心你等下，其實我想問下你㗎，咁你係乜嘢俾乜嘢傷得咁深啊？點解咧你點解你同佢結咗婚8年你都唔要小朋友嘅咧？其實我呢個問題咧，我一直都打個問號㗎。小燕姐姐啊，既然你問到啦，咁我同你講啦，我以前有個5年嘅感情，每一段感情都得唔到好個結果，所以我真係俾嗰啲男人傷得我太深啦，所以我咪一直喺度考察緊我嘅老公咯。哦，5段感情，咁你5段感情真係傷得好深㗎喎。係啊，而且當初我個細佬佢好心急要起屋啊嘛，跟你話銀紙可以慢慢做，間屋真係要起噶。咁即係話咧，你拍咗5次拖你先結得成婚啊？唔係拍5次拖，我係結咗5次婚。即係有5段婚姻，曾經有過5段婚姻係咪姐姐？係我係你呢段係第6段㗎係咪姐姐？6年都好正常啦，咁都唔合適，兩個人咪分咯，又冇細路仔係咪？或者呢個5段婚姻都冇細路仔㗎係咪姐姐？呢啲都係過去個事啦，唔好再提啦，我真係唔想提起身啦。點解咁多人去講嘅，人哋都唔係好願意講？你講乜嘢平常心？即係佢唔想講，我答講嚟都冇用，人哋傷心事。即係我而家意思就唔好講之前啊，姐姐講而家啦。咁你嗰個款，有啲人好惡㗎喎，你個賠償款落咗嚟48萬，你就俾咗你細佬40萬，跟住你又翻到外家係嘛？咁而家你有問題啦，咁你想翻嚟婆家？咁正常嚟講，姐姐，當你今次有問題，就應該要你細佬還翻40萬俾你，冇可能你細佬唔好話等你細佬有錢先還㗎，姐姐。佢有事，你唔好講其他理由，而家就係正常，就係你細佬問你借咗40萬，你而家身體有事，係咪應該要問你細佬還錢？有幾多還幾多俾你睇？唔係話你翻到外家成年啦，而家你喺外家裏有事啦，跟住有事啦，而家要翻婆家，你要叫婆家嚟負責，你冇可能㗎喎。佢真係我依家個細佬，佢有困難啊！佢點還俾我啊？佢冇係話冇還啊，係而家佢攞唔出，佢冇銀紙還咁快住。冇銀紙學咩起屋咧？即係而家你嘅意思就係你細佬冇錢還俾你，你而家有事啦，你身體有事啦，你就要你婆家再一次去幫你去醫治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哎呀，小妍姐姐啊，你先幫我連下我老公啦，快啲連佢上嚟啦！我求下你啦，你快連佢上嚟啦！有3、4個人連咗咪，有3個人我照全部，因為佢全部匿名嘅。平常心你啱先講乜嘢？我問佢細佬而家冇錢啊嘛，咁而家姐姐有病啊嘛，咁係咪姐姐就諗住我細佬冇錢還翻俾我，我而家我身體有問題，我就要翻婆家，又要婆家啲人再一次去幫我醫病，我問姐姐係咪講？我想問下你啊，咁佢哋外家冇錢，點解要起屋嘅咧？冇錢就唔可以起屋啦咩？係啊，冇錢就唔可以起屋。我唔講啦，一句呢句話我都已經難講。姐姐冇咁大個頭就唔好戴咁大頂帽，你冇錢你何來起屋咧？係咪老公？係啊，佢老公上嚟啊！你講乜嘢？你唔怕丟架，我都怕丟架㗎。我茂名喎，佢哋2個都如果咁樣聽嗰啲口音。有咩丟架呀，老公？既然上嚟啦，你就聽下小妍姐姐個勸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冇勸過喎，大佬，你聽下平常心勸到啦喎。小妍姐姐，你幫下我啦，你同佢講下，好好咁講下啦。有咩好講啊？你到底你對你老公你老婆係有咩睇法㗎？呢個哥哥。佢仲有咩好講？佢將嗰啲賠償款都俾咗佢細佬起屋啦。咁你又唔係唔知？佢當時睇病嘅時候啊，我從我大佬嗰度借咗10萬俾佢啊，唔夠我又喺我父母嗰度攞咗10萬，係嘛？咁呢啲年佢有冇還過1個先俾佢哋啊？係嘛？咁佢出事嘅時候係嘛？佢娘家嗰啲人啊就俾得個3000蚊，1日都唔夠使啦，係嘛？我有時真係諗唔明。
佢到底係點諗嘅？ 3000人啊，我到底點諗嘅啫？我仲想問你，你到底想點樣嘛？我自從受咗傷，我康復咗之後，你對我嘅態度啊，連我爸我媽都睇唔落去啦。我已經同你解唔係，釋過我想問啦。下你啊，姐姐，點解你病嘅時候你阿爸阿媽睇得落去，但你出院嘅時候啊，你阿爸阿媽睇唔落去嘅？點解啊？嚇？佢對我唔好啦，佢點解會對你唔好啊？我爸我媽都睇唔落去啦。你係咪對佢唔好啊，靚仔？佢唔關心我啦。冇喊啊，姐姐，唔好啊，係啊，我封你號我喎。一件事去問好冇？嗱，第一呢位姐姐，咁你而家嘅態度係點樣？你對你老公好唔好？還有啦，你而家出咗事，你翻去你老公係為咗乜嘢？要你老公俾銀紙醫你，係咪？咁我同佢都冇分開㗎，佢係我老公嘛，佢係咪應該照顧我啊？嗱我而家你之前都我而家身體都已經成咁樣啦，佢唔係照顧我，邊個照顧我啊？嗱，之前你都5段婚姻啦，你結咗可以離嘅啫，但係你細佬永遠係你細佬。我知道我細佬係我細佬，但係佢都係我嘅親人啊！我又唔係話我舉手其他嗰啲人，啊我而家就係想，我就係想好好咁做人子㗎啫，我冇話其他嘢啊！姐姐俾我講一句，我舉手。姐姐，當時你第一次有病嗰陣時，你老公問你大伯借咗10萬，跟住又問佢老豆老母又借咗錢，點解你攞咗賠償費48萬之後，唔第一時間還錢俾你大伯同你家公？你就將嗰40萬俾咗你細佬，點解你唔還翻錢俾人哋？當時姐姐，你係得個細佬，人哋都係一個大佬。正常嚟講，小遠係咪攞咗賠償款之後，我先還翻當時救我命嗰啲人？我大伯10萬我俾翻佢，跟住我老爺我又俾翻佢，係咪應該係咁啊？因為我嗰個大伯屋企，佢有銀紙啊嘛，我細佬佢好窮㗎，佢又生家要建啟屋啊，咁我以後慢慢還俾佢哋唔得咩？佢哋又冇等嗰10萬蚊去使，以後還，你唔唔好話可以咁樣計數㗎，數唔係咁計嘅，姐姐。嗱，仲有頭我講俾你知先你話。啊，等等先，平常心我講小遠有句話叫做夠窮唔夠急，人哋喺急嘅時候，夠急唔夠窮，人哋喺急嘅時候，人哋可以伸出援手，但係你自己康復之後，你個人係你個心係點樣去做㗎？你幾自私啊？你將你自己嘅賠償款你攞咗俾你外家嘅細佬先，咁你覺得你對唔對住人哋啊？下次如果你釘雞嘅，你密實嘅有冇人幫你？因為姐姐話咧，嗱，我講一句，你講埋先。人哋有銀紙唔關你事啊，銀行嘅有錢啦，係咪先？我只能講一句，有幾耐風流，有幾耐折墮，抵你折墮。得手，嗱，我代新哥問嘅，新哥叫我問嘅，你今年貴庚啊？教5節咁搶手嘅6次啊， ，6第次。六段啊，第6段啊。今年幾歲啊？你哋點解咁關心我個年齡㗎？我咪30幾歲咯。 30幾啊？39定31咧37，哎呀，仲係一枝花嚟㗎！我嫁俾佢，我就話觀察佢啊，觀察咗多幾年8年我再同佢生，我又唔係話冇生俾佢，係咪我咁？2年停水停電啊你！你都37啦，你再觀察多2、3年添，你可能44就停水停電啊，姐姐。你仲係我嘅，係係啊，我。咁你知唔知道佢結咗咁多次婚嘅？你應該知嘅，冇理由唔知嘅。咁當時咧，我又唔係好清楚嘅，啱同佢結婚嘅時候唔清楚㗎，後來先至知道嘅。哦，後來先至知道嘅，你真係烏蛇蛇嘅喎。咁你係有咩見解咧？而家你個老婆想同你過啦，我依家都好難再相信一個人㗎啦。好難相信佢係咪？係啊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姐姐佢好難再相信你喎，你話點算啊？你仲好意思講你好難相信我？我先係好難相信你個人，好唔好啊？點解咁講你敢話我？點解咁講咧？咁我咁樣撲心撲肺咁對佢係嘛？佢病咗嘅時候，佢外家嗰邊都唔理佢係嘛？俾個3000蚊，當時啊我都放下面子，又問我大佬，又問我父母借錢。咁我細佬佢要起屋啊，佢都開口問到我借啦。你話我作為家姐，我點可以唔幫佢咧？而且嗰啲銀紙佢又唔係話唔還俾你。咁問題係人哋急嘅時候幫咗你，你係咪應該還翻咗俾人哋先咧？當時我細佬佢急啊嘛，急住要起屋啊，所以我咪諗住先俾佢去起屋先咯。以後佢有銀紙還翻俾我啦。而且佢嗰個大佬屋企經濟條件好好噶，比我細佬都唔知好幾多倍。所以啊，有咩好講啊？我咪諗住你個老急先咯。婆係咁樣，你有咩好講啊？仲有咩好解釋啊？你將嗰啲賠償款都俾咗你細佬起屋啦。唉，你都唔知，我為咗呢啲錢，依家真係撲心撲命，得3萬都揾唔到啊！咁你話我細佬個年紀都咁大啦，佢連間屋都冇啊！我就諗住而家佢好難攞老婆噶，咁佢有間屋啦，起碼都好攞老婆啲啊！咁我以後我哋2個人慢慢咁樣去打拼，佢有咗安全感啦，咁我再同你生。你當時係應承咗噶，點解你而家又攞呢件事嚟講啊？應承，我等咗1年又1年啊！你知唔知我屋企人係點講我噶？話我娶咗個老婆，連個仔都生唔到。嗱，你出事嗰陣時，我就盡心盡力撲心撲命係嘛？但係你係點回報我嘅呢？我細佬嗰邊啊，真係好唔容易噶，佢開口揾到我幫忙啦，我真係唔忍心去拒絕佢，佢都承諾咗噶，等佢個手頭寬裕咗啲，就將啲銀紙還翻嚟噶。承諾，咁都唔知道諗到牛年馬月啦！佢如果一直玩唔醒嘅話，咁我哋後半世
就只係可以等人哋做牛做馬還債噶啦。呢8年啊，我為呢個頭家撲心撲命，我得到啲乜嘢？真係你攞咗人哋40萬，仲冇安全感啊？還有咧，大家唔好講嘅，妹妹仔。行咗一次窗啊，次窗。唔係，妹妹仔，我想問一句冇聽嘅説話。阿哥哥你冇講，我問一句就得㗎啦。邊度60歲啊？有個男人啊，而家叫咗俾幫咗你，你嗱嗱聲個男人你叫我講你聽，行法律途徑去問佢細佬攞嗰間屋得嚟，要俾就俾，唔俾要間屋就得啦。呢啲叫做騙婚行為。8年未生，彈到墳墓啊！你仲有乜嘢講啊？你攞到賠償款，第一時間要還翻俾人效。你細佬要起屋，要再問人哋借，仲可以？人哋借幾多俾你，另外一件事。你連呢個忘恩負義，你細佬幾時有錢啊？第日又話要結婚又生細路，100年後都冇錢還俾人。停一先啊，首先啦， 48萬嘅賠償款係我嘅賠償款嚟㗎，係屬於我嘅銀紙啊！你嘅賠償款係咪人哋幫咗你？我真係中意佢㗎，我係想你中意同佢條毛啊！我喺度頂你，係你好聽到傻咗。我想講佢賠償款呢個姐姐，如果匿名姐姐，係如果佢冇病有第7嫁啦，到時結婚騙彩金、禮金嘅，結婚攞彩禮，真係佢冇病早有7嫁啦，同埋有嫁我講得公道説話，停一停。嗱，呢位姐姐，你細佬咁難娶老婆，你嫁俾佢啦。還有咧，嗱，我知道早幾年係割乜家土乜地認領嘅，係需要報建。你報建咗之後，笪地係你㗎啦，唔使急住起㗎。邊度使急㗎？你估我未起過屋咩？真係屋係自家咯。人哋呢頭家係借錢俾你去睇病，出救命錢，救咗你翻嚟，你點解未還錢俾人哋？第一個問題就出喺度，你還咗之後，你有幾多拎去俾細佬？我又係冇反對你，即係包括你老公都會咁贊成。咁你未還錢，人哋救命錢俾咗你老公，又要休息，又要服侍你，3時喎，豬乸都未見埋，豬仔又死埋。有兩位而家清明又嚟啦，你準備清明未使過啦，冇人。而家你咪知道佢錯喺邊度？我講多句我落啦，我講多句我落，唔係好得閒嗱。首先你細佬仲未娶老婆，你要咁死我個家，你嚟咗佢嫁俾你細佬咧，係咁啦，我落啦，撇啦，拜拜。我都落啊！準備清明前啦，叫你個細佬幫你啦。清明前啊，唔使搞啦，呢份嘢唔使賠啊。好，走人。説話，呢啲都係三觀唔同嘅人啦。姐姐嗱，我同你講啦，你跟啲做法都有火啦。你睇下先睇佢老公喺邊度先？呢個男仔喺邊度啊？喺度啊，好嘈啊，7個年。7個咁亂，咁我點啊？你點樣去睇待你個老婆啊？你個老婆係咪喺2米？你個老婆係咪喺2米？你叫我點聲信佢啊？同我分開之後又偷偷咁同人哋相親。你講下你個側面。我同邊個相親啊？我幾時同你分開啦？我哋依家都未分開啊！係你背住我啊！其實你揾你個老公，你係揾冤大頭㗎咋？你啱啱你記唔記得你講一樣咩嘢啊？你話你嗰啲係你嘅賠償款嚟㗎，你咁樣去強調係你自己嘅錢嚟㗎。咁有乜你係你自己嘅錢，你最起碼去還咗你老公幫你睇病嗰啲錢啦。你老公啲錢係咪借翻嚟嘅錢？係咪大風刮嚟嘅？人哋係救你嘅救命錢嚟㗎。覺唔覺得好搞笑？你嘅錢係你自己嘅錢嚟嘅，你老公啲錢又係你嘅錢嚟喎。你玩緊幼兒園嘅遊戲啊？咩叫幼兒園個遊戲啊？我作為佢老婆，我身體唔舒服，係咪有責任同埋義務去幫我醫病啊？收聲啊姨！有病㗎？你哋可唔可以同情一下弱者啊？你唔可以企喺道德嘅制高點嚟指責我㗎。咁我依家就係好無奈啦。係啊，呢筆錢啊，真係做你聽得明我講乜嘢啊？我話俾你聽，其實佢係當你係冤大頭嚟㗎。其實佢真係喺度揾緊冤大頭。佢真係㗎，佢佢見到每一個人，佢就係冤大頭嚟㗎。佢仲話咩？你有冇覺得啊？嗱，佢啲錢咧，佢個賠償款佢喺度強調係佢自己嘅錢嚟嘅。然之後你去醫療治療佢啲錢咧，喺出邊借嗰啲錢係你應該嘅。佢就係㗎，佢係咁嘅邏輯嚟㗎啦。我話俾你聽。佢唔應該去還你喺出邊借嗰啲錢嘅，佢唔應該歸佢還嘅，佢就係咁樣。總言之咧，你就喺法院上面起訴，就係要即係將你嘅呢個過程講翻清楚咯。咁你喺出邊借咗幾多錢去依佢，然之後佢得到賠償款攞翻俾佢細佬，咁到時法院就會判翻嗰個債務係屬於佢噶啦。我依家都40歲啦，真係好難受噶。結咗婚咁多年，連個細路仔都冇。如果離咗嘅話，又怕好難再揾翻一個老婆。我依家就係想佢還錢。唉，其實你都聽唔明啊！我都好無奈。唔係佢點解唔能夠咧？你睇下40幾歲嘅男嘅，佢揾唔到你40歲，嗱我話俾你聽，你聽我講，你40歲係冇錯，但係咧我話俾你聽，法院有一項功能叫做強制執行。如果佢到時佢唔還呢筆錢咧，你就可以咩噶啦？可以查封佢個賬戶噶啦。咁你查封有咩用咧？到時可以限工噶啦。嗱，我問你查封有咩用咧？嗰啲錢攞晒俾細佬。我同你講，佢賠翻嗰20萬俾你，你到時咪有禮金咯？你明唔明啊？係咯。咁我都想佢賠，但係佢依家真係割肉都唔出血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一針見血，割肉都唔出血啊！嗱，佢啱啱係咪同你講佢去相親先？其實你點講橫睇掂睇，佢都冇可能屬於你噶啦。醫翻好又係第二個嘅，我話埋俾你聽啦。你醫翻好佢又係第二個嘅，佢又去相親嘅。因為我呢個人好複雜，即係佢唔單止複雜，頭腦仲簡單。你話有邊個女人會將自己嫁6次，嫁到自己溶溶爛爛為止嘅？有邊個女人啊？你稍為有少少智力嘅人都唔會將自己咁樣嫁法啦，嫁6次喎，仲打住嫁第7次喎，即係嫁到自己溶溶爛爛為止喎。唉，萬般都係皆是命啊，怪我自己條命唔好啦，唉，揾到啲咁嘅衰婆。
衰家啦。唔係，咁你陀衰家，你點解唔早啲清算下你哋之間嘅嘢，然之後咧重新出發咧，揾一個好嘅婆乸咧？咁我依家咪係咁假設啦。俾你聽，哥哥，你聽我講，你真係難聽啲講句，你揾個達2分嘅好好地嘅，人哋帶細路都好過揾佢啦。其實我聽得出你把聲你係好善良嘅人嚟嘅，都好善良。如果我話俾你聽，正常嚟講，如果佢蛋都冇同你生隻，嗰啲男人咧話唔夠，嗰個女人就唔夠噶啦，話俾你聽啦，真係嘅。如果按現實嘅社會嚟講，真係嘅。如果佢蛋都冇同佢生隻嘅話，真係嘅。話唔夠就唔夠佢噶啦，話俾你聽啦。聽我講啊，我好肯定呢個女人係呃分，佢所謂嘅細佬絕對係佢前夫，佢老公係夾埋佢老公一直咁呃呢班人。你明唔明？佢口口聲聲話喺呢5年呢幾年期間，8年結婚都走唔出呢5個男人嘅陰影。如果佢真正係走唔出呢個陰影，佢唔會再婚嘅。真係嘅，我本身我已經即係話同好多人都話我唔想再上咪，但我真係聽唔慣睇唔慣。呢個女人絕對係呃分，所謂嘅細佬絕對係佢老公，唔係佢細佬。係我細佬啊！我可以去發誓㗎，我對你起誓啊，就係我個細佬啊！你如果上次個車務唔送你，就去陰間咧，佢都去過我外家屋企㗎，佢都調查過我㗎，佢唔信佢哋可以去調查㗎嘛。正常嚟講，你如果走唔出呢個5個男人嘅呢段婚姻嘅話，你唔會再去結婚嘅。你聽我講啦，我哋兩個都係茂名人，亦都唔係話隔得好遠。我哋個地方咁近，佢可以查㗎，佢完全可以調查我嘅過去㗎。我你老公有冇可能唔幫你老公生過啊？口口聲聲話8年期間走唔出嘅陰影，揮啊你，揮啊你。唔係，咁可能咧要乜嘢咧？可能要睇下你係咪有某方面嘅問題啊，姐姐，你唔夠膽公開啊，定以前刮得多啊之類㗎。唔係，佢係呃分啊！拎明你呢個起訴，該起訴嗰個起訴。呢啲女人即係執到都掟去個廁所浸下佢，真係冇料。阿契哥仔啊，呢個人哋嘅老公，你喺邊度啊？喺度。你哋兩公婆有冇走過去檢查過嘅啫？其實我同你計條數啦，我冇問題㗎。我同你計條數，你老婆話37歲，嫁俾你啲發動機都好勁㗎。你唔好同我講，你聽我講先。你老婆37歲，同你結婚係8年，即係話29歲佢已經嫁咗5次，平均一次幾多啊？你冇咁樣嚟污蔑我。我真係好正常㗎，我都講咗啦，我係心理有陰影啊，我喊唔出嚟啊！你俾啲時間我得㗎。你唔好掉掉聲，你唔好出聲住姐姐，你聽我講埋先。我一定會生一個。我同佢老公傾下。你講下，你唔好出聲住姐姐，你等你嘅聲哥講埋佢先。阿哥哥嗱，我同你計筆數，你老婆講啦，聲哥，我聽住。29歲即係話嫁俾你8年，佢37歲，定已29歲，啱啱講。即係我算過20歲開始嫁，9年期間嫁5次，係呢一個概念。正常阿一針見你講過，一個女人點樣都唔會話佢嫁咁多次。如果嫁得3次，佢情願係單身過落去啦。佢有冇可能嫁俾你8年都行唔出嗰段婚姻啊？你有啲頭腦稍微有啲思維都諗下，人哋係當你一個水泡，當你一個水魚去撳，你花咗錢。